有陣時啲嘢兩隻手掌先拍得響嘅。即係我哋當然20年之前見到咁慘嘅慘案，我哋會覺得一面倒㗎啦，即係唔使講啦。你有任何人行出嚟講另外一方面嘅説話，你都即係俾人哋掃埋街㗎啦。咁但係而家過咗咁多年啦，咁多個政策嘅改變啦嚇，咁我哋就會睇翻呢件事，去翻嗰個位啊，睇翻當時嘅情況。馬後炮係最叻㗎，最響㗎。翁靜晶危險人物2.0。各位好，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又有我身邊嘅翁靜晶，我師傅翁靜晶律師，同埋我本人楊雲峰律師。好啦，咁今日咧要講嘅咧就係2004年咧一宗咧發生喺天水圍嘅案件，大家都知道呢個叫天水圍嘅滅門慘案啦。咁呢單案件發生咗之後咧，許鞍華導演咧就仲就咗呢一個題材咧拍咗套電影。係啊，天水圍的夜與霧啊嚇。咁啊講好悲情城市咁樣啦。咁好啦，咁呢個案件當時喺20年之前發生咧，咁就引起社會上邊好大嘅轟動。咁你亦都有好多人因為咁樣咧。尤其是後來開嘅死因庭啦，1年之後開嘅死因庭啦，入邊咧就有好多浮現咗嘅真相。咁啊令到咧有幾個部門咧都承受咗好大嘅責難。咁啊當中警察部啦受到好大嘅責難啦，跟住咧亦都有社會福利署啦，嗰啲社工啊，即係個個咧都俾社會咧就指住個鼻嚟鬧咁樣噶啦。咁好啦，咁啊而家過咗20年之後，我哋再重新睇翻呢單案件。咁會唔會有唔同嘅角度咧？你仍然都係咁樣鬧緊呢班負責嘅政府部門，定係你會有一個唔同嘅角度咧？咁呢一方面咧，我同阿 Martin 咧係持有唔同嘅諗法嘅。咁啊喺呢一度咧，即係咁嗰陣我哋會做嘅咧，就會先講咗咧大部分人嘅睇法，就尤其是就20年之前，大部分人當時嘅即時反應嚇。我哋先講呢一段先，咁然後咧就再分析究竟仲有咩內情。好啦。咁嗱，你記得呢單案件係家暴案啦，係嘛？係啊，呢單案件發生喺20年前，2004年啊，其實係4月11號啊嘛。咁嗰陣時咧就佢唔係淨係家暴啊，係一個極端嘅家暴案，因為咧成家人咧全部都死晒嘅，包括個先生啦、太太啦同埋兩個女仲好細嘅，得幾歲嘅啫。好啦，咁呢單案件發生咗之後咧，咁一陣我哋會詳細講咧，咁就令到而家嗰個房屋政策有好大改變嘅。咁點解講咧？就話嗱，阿 Martin 都講咗啦，一個好嚴重嘅家暴啦，導致到最撈尾咧就個老公啊殺死咗個太太同埋佢兩個得幾歲大嘅孖女啊咁樣講嘅。咁而咧當時因為咧就呢個死者咧女死者個太太咧有去求助嘅，有揾社工啊，亦甚至乎去過警察局度報警嘅，報警唔止一次嘅。前後都應該有3次嘅，但係呢3次嘅報警咧，其中最少有2次都係冇受到正視嘅，咁都仍然咧就由呢個太太同呢個有暴力傾向嘅老公咧就住埋一齊，最後就導致呢宗兇殺案發生。所以而家你見到最大嘅改變喺邊度咧？就係一有人投訴，譬如咧就有個老婆投訴或者老公投訴都得嘅，就話有家暴，俾個配偶打。咁嘅話咧，嗰間公屋咧就要開始咧就要決定邊個住啦。好多時候咧有細路哥嘅嗰個配偶咧，即係有嗰個撫養權嘅配偶咧，佢就會攞咗間公屋啦。咁你見到最近咪有啲事件，咁就話有啲嚟自內地嘅女性，好後生嘅，就揾到一啲阿伯，結咗婚之後，咁佢就話阿伯打佢，咁佢喺內地仲揾咗個細路嚟話自己個細路嚇，有啲係有啲唔係啦。咁啊因為佢帶住個細路，又話俾個阿伯老公打，咁於是咧阿伯就俾人趕咗出去啦，就去老人院住老人宿舍啦。咁呢個女人就帶住佢嗰個細路，就唔係阿伯生嘅，好多時候就攞咗佢間公屋雀巢鳩佔啦。咁呢一啲嘅政策咧，其實都同翻呢個20年之前嘅案件咧係有相關嘅。嗱，當時咧就多數都係息事寧人嘅。警察嚟到都會叫你。以前通常都係我哋成日都接觸到啦，都係話你兩公婆唔好咁，即係唔好成日嘈啦。你又體諒下老公啦，老公又體諒下老婆啦，一家和萬事興。咁咧，我哋不如咧就和解算啦咁噶嘛。係啦，咁呢一單案件咧，亦都係因為死因庭出咗個指引啦，就叫警察咧就唔好再做和事佬，就話咧你哋唔係專業嘅評估人員，你唔好做和事佬啦。1、2、3咧唔啱咧，你就拉啦，你就淨拘捕佢啦。佢做唔做證人呢啲係再講咁。咁所以咧，你見到其實就算係警察嗰個處事嘅手法，或者係而家房屋處嘅處事手法，都係因為呢單案咧有好大嘅改變嘅。咁
最近當然亦都發生一啲慘劇啦。你記得有宗案件就係有人咧打電話話話佢先生屋企發狂啦，最後就導致警員上門啦。咁就因為見到嗰個當事人咧，即係嗰個俾人話有家暴嘅嗰個男人啦，咁就卒之開槍就打死咗，你記唔記得？咁所以咧就好多處事方法都係有好大改變。咁呢宗案件其實咧就係決定性令到香港好多政策，尤其是家暴政策嘅改變嘅。其實法庭都改變咗㗎。有一單案件啊，我自己上嘅嗰時，代 before 啊郭偉健啊。咁咧就係我覺得都唔算大件事，因為個阿爸咧鬧交就冚咗個女一巴。咁我就代表個阿爸，咁啊佢都認罪嘅。個女咧已經對佢翻佢好好嘅啦，其實即係大家有融合翻嘅。個女點解冚咗個女？因為個女成日玩電話咁上下啦，唔做功課咁樣，咁都10幾歲個女。我記得郭偉健講：喂，阿楊律師。呢啲案件咧，法庭呢家好嚴重處理。我有幾嚴重啊？打個女一巴啫。佢話你知唔知唔好咁講啊？佢話即係啊，郭偉健話佢話呢個你知家暴呢家法庭嘅取態零容忍啊，咁樣㗎。不過最後都冇捉我嗰個客坐監。幾時嘅事？大概10年前到啊，呢單案。嗱，所以你見到啦，而家成個趨勢都唔同啊。咁呢個整體嘅大改變咧，呢個案件其實係關鍵嘅。因為嗰陣時實在係令到好多人咧受到好多嘅責備，指住嚟鬧啦，差唔多係。咁好啦，咁啊嗱，我哋即係而家重新講個案件俾你聽係點樣開始嘅，就係咧有一個女人，咁佢叫金淑英，佢又得31歲、31、12歲咁樣嘅啫，好後生，仲係好靚添嘅。而且呢個女仔咧講嘢好斯文、好溫柔嘅，咁咧所有啲鄰居咧都好中意佢嘅。佢咧係2004年1月咧嚟到香港，係一個新移民，就同佢個香港老公咧就團聚嘅。咁實情咧，佢咧同埋呢個老公姓李嘅，叫李柏森係嘛？係。咁個老公就大佢10幾年嘅，45歲嘅嗰陣時45歲即係大佢13年到㗎，13年到係啦。咁一個轉咁上下啦。咁好啦，咁佢咧就98年嘅時候已經識得呢個李柏森啦。咁李柏森係80年嘅時候咧，就80年代游水嚟香港嘅。咁嚟香港做下啲叫做裝修散工咁樣啦，咁有嘢做㗎。咁好啦，咁跟住佢哋98年就喺鄉下四川嘅鄉下就識咗啦。咁就同呢個四川女子啦呢個金淑英咧就結婚。結咗婚之後咧，即刻咧，其實佢哋有咗 BB 先結婚嘅。哦，因為同年就生咗大女咯，係。係啦，咁佢嗰個就生咗個大女啦，就係呢個98年結婚嘅。98年7月結婚喺內地，同年已經生咗大女，即係佢係之前已經有咗咯嚇。係啦，咁好啦，咁跟住咧，咁佢哋咧就嚟就將呢個女仔就帶嚟香港團聚啦。團聚嗰陣時咧，嗱好奇怪㗎啦呢一度，咁咧佢係又話有孖女嘅，咁就話咧當時被殺喺屋企入邊咧就有一對6歲嘅妹妹，有2個女嘅，咁就話咧一齊咧就喺呢個屋企度被殺嘅。咁講咧就係話咧呢個金淑英同埋李柏森98年結婚，同年就生咗孖女出嚟啦。你記住呢個孖女啊，話俾你聽有問題㗎嚇。而家開估埋俾你聽，根本就唔係孖女嚟嘅，2個細蚊仔唔同時間出世嘅。但係佢哋用孖女嘅身份嚟香港嘅。嗱呢啲點解可以咁樣用啲咁嘅假身份、假出世紙、假嘅咩嘢可以嚟到㗎啦？呢個其實都係一個關鍵嚟嘅。咁好啦，咁啊嚟咗係點咧？嚟咗咧，佢哋就同叫丈夫團聚啦。佢哋一家4口就住喺天水圍嘅天恒村啊。幸運樓啊嚇，咁咧就不過咧，阿李柏森咧即係有啲散工做啦，不過其實慢慢都變咗長期失業嘅。咁屋企咧經濟拮據嘅，咁啊但係咧李柏森喺屋企咧就經濟拮據都唔緊要啊，佢對老婆咧成日咧都實施呢個暴力喎，係肢體同埋語言嘅暴力啊，係。即係話佢咧就係精神折磨佢嘅，咁就話咧其實當呢個金淑英帶埋。其實金淑英係嚟後嘅，嗰2個女嚟先嘅。應該之前咧就係嗰2個女嚟咗先嘅。OK，咁啊等阿金淑英咧就係呢個2004年嚟嘅。嚟到之後發現咧環境唔好啦，咁於是佢就話去打工嗰陣時揾咗份餐廳想做嘅。咁但係咧話個男人咧就非常佔有欲強，就見到因為呢個金淑英好靚下嘅，咁咧就好驚佢出去識男人，咁於是就唔俾佢翻工。咁去到一個極端嘅位咧，甚至乎咧剪爛晒佢啲衫。等佢出去咧就冇辦法可以識朋友又唔得，翻工又唔得咁樣啦。咁咧就話咧語言暴力啦，就係食飯嗰陣時有咩語言暴力啦？嗱，譬如成日話咧，即係呢啲算唔算語言暴力啊？嗱，食埋呢餐咧好啦，食埋呢餐就你哋大家都我哋成家都唔會再食噶啦。咁啊食多啲嘢啦，食多2嚿餸啦咁樣，因為下餐冇噶啦，我哋即係成日都咁樣嚇人咯。
即係咧根據金淑英同啲鄰居講啦，同埋後來同社工、警察啦咁講咧，就話咧佢老公啊無端端去買2把刀咧，就擺喺個床底嘅。咁然後咧成日都講咧呢個最後啲晚餐啦，食埋就冇啦。咁佢覺得呢種嘅威脅性好大，而且每一次都係食嘢嘅時候，就算一家大細落去下邊食餐飯，佢都要講埋啲咁嘅嘢咧，令到佢好唔安樂、好驚嘅。呢個佢嘅講法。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仲有咧就係性方面嘅暴力，係嘛？仲有咧就係佢半夜3更咧就要求同佢發生親密關係，即係阿李柏森啊，即係行房啦，行房啦。咁你半夜3更就金淑英啊，未必適合噶嘛，人哋都休息緊。咁咧佢咧就會咧好嚴重咁罰佢喎，就罰佢咧，譬如係冬天咧就要企出門口啊，唔準佢瞓覺啊，咁去折磨金淑英嘅。咁同埋又話咧，佢揾個風扇咧就吹住金淑英個頭，咁啊令到佢咧就頭痛啊，好唔舒服啊，即係總之就係呢種精神同埋肉體上面嘅折磨啦咁樣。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有一次，咁啊去到咧就直情咧又係因為啲家庭瑣事啊鬧交啦。咁但係好奇怪喎，啲鄰居話聽唔到佢哋鬧咩嘅喎。因為每一次咧佢都會扭大晒嗰個音響啊、電視啊嘅聲浪嘅嚇。咁佢就啲鄰居聽唔到，但係就知道佢哋嗌交。咁仲更加點知咧？就因為佢將呢個女人咧就趕出門口。咁個女人就踎咗喺啲樓梯邊嗰度喊。咁而咧見到啲衫啊俾人抌晒出嚟。咁佢隔離屋咧就有個鄰居。咁啊，佢哋呢個咧就住208嘅，咁佢隔離嗰邊咧就有一個鄰居黃太，黃太啱啱好咧就係樓下咧個區議員嘅社工個義工嚟嘅。咁佢見到咧呢個李太咧金淑英咧就踎喺地下喊，咁佢就問佢咩事，咁於是就知道咧原來佢老公咧就蝦佢，咁咧就仲有咧佢金淑英就話俾阿黃太聽，就話咧原來佢老公咧非禮嗰2個女，嗰2個女得5、6歲大嘅啫，咁佢咁樣話咗俾阿黃太聽，黃太咪即刻就帶佢落見區議員咯。係啊，咁咧區議員咧當然即刻就好認真處理啦，就轉介咗佢哋去社署啊、社會福利署嗰度啦。好快咧，因為呢啲指控幾嚴重啊嘛，牽涉到細路仔被性侵，就安排咗咧佢哋咧3個啊，即係金淑英同埋2個女啦嚇，就入住咗庇護中心嘅。嗰間嘢好似叫做維安庇護中心㗎嚇。咁呢個庇護中心當然後來都受到好多嘅指責啦，即係原因咧就都係講人手不足啦。咁但係咧佢哋都接收咗佢入去嘅。咁而咧當時呢個女人啦，即係呢個金淑英入咗去之後咧，咁到時帶埋2個女一齊入嘅，我記得。係啊，嗰次係嘅，因為講性侵2個女啊嘛。係啦。咁跟住咧就幼稚園嘅老師啦、警方啦、社工啦，咁啊所有人咧就開會啦，就去即係集中去處理呢件事。咁但係唔知點解咧，佢哋問嗰啲小朋友嘅時候咧，就問唔到一啲咩好實際嘅嘢出嚟。畢竟都係5、6歲啦。咁再加埋咧，佢哋同個老公攞咗份口供嘅。佢老公嘅口供當時講咧就話即係佢個指控係點咧？個指控就話咧，個老公咧就攞隻手去摸嗰2個小朋友嘅下體。咁但係個爸爸嘅解釋就係話，我幫小朋友沖涼，咁我必然就會摸到㗎啦。但係呢個係冇一個性嘅含義㗎嘛。咁但係知道嘅咧就係金淑英嗰陣時係加重咗去督佢嘅。係啊。佢點樣講咧？佢話佢攞李柏森去攞個陽具去周圍咧去掃嗰2個女嘅身體。但係佢講呢一件事發生咧，就係話以前發生嘅，就唔係話嚟咗香港之後嘅。佢就話以前喺鄉下嗰2個女未落嚟之前，就見到佢老公咧就將佢嘅即係老公嘅陽具咧就去嗰個女嘅下體嗰度咧就摩擦，就佢係咁樣見到。咁但係當警察啊、社工啊啲專業人士去問嗰2個細蚊仔咧，就問唔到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咧就立唔到案。咁有時佢個老公嘅解釋都可以講係接受得到嘅，因為佢如果要幫細蚊仔沖涼，咁佢必須係要用番梘摸到佢全身啦，係咪？係啊。咁所以咧就立唔到案。咁於是咧金淑英同嗰2個女咧就喺個庇護中心住咗5日。咁跟住咧就翻屋企啦。其實2004年2月19號咧，金淑英帶埋2個女咧就第一次入住呢個庇護中心嘅。咁啊，即係頭先講性侵嘅指控啦。之後咧就2月24號，即係住咗5日咧。因為丈夫嘅李柏森要求啊，可能其實成日都有啲街坊啊，等陣會見到其他證人講嘅，好識氹人嘅，佢就氹咗咧金淑英就翻屋企，離開咗庇護中心嘅。咁咧，但係咧又第2次入去咯，就係3月5日啦。咩事咧？嗰陣時金淑英就自己一個入啦。佢就話咧，佢嘅丈夫李柏森咧就買咗啲刀，然之後咧就話想要傷害佢哋，咁佢覺得好驚啦，所以就要求再入住中心，亦都俾佢入咗去嘅。咁佢今次入去住咧，就住咗幾日嘅啫。3月8號咧，同樣地咧，老公就應承話以後都會對佢好啦。咁於是佢都信個老公啦，咁佢就翻屋企啦。
咁啊3月8號咧到4月8號中間一路都相安無事，冇乜嘢發生嘅。但係到4月9號嘅時候，咁咧就呢個金淑英咧就打電話報案啦，就話咧佢老公咧就打佢。咁嗰陣時嗰個報警嘅電話咧，其實如果聽到，因為佢後來死因庭播出嚟咧，其實咧都幾得人驚嘅。係啊，嗰個咧，因為喺死因庭播個錄音帶係點咧，係聽到咧阿金淑英喺度慘叫嘅，同埋咧有啲細路仔咧後邊喺度好喊得好凄涼咁大喊嘅係，又點咧？佢又話啦喺錄音帶度話，我老公鎖埋道門想打我哋，然之後傳嚟凄厲慘叫咯喎。喺呢個時候咧，人哋都問緊，喂唔該地址啊，嗰一下啫就斷咗線啦。咁跟住咧，咁嗰陣時咧，即係一個女警聽電話，都好關心㗎嚇。咁佢就即刻話俾上司聽，唔得了啦，嗰度咧發生大事啦，咁要打翻轉頭啦。咁啊打翻轉頭，又個女人又接電話喎。但係咧，今次就冇講到嘢，因為淨係得高聲慘叫同埋細路仔嘅哭叫聲啫。咁於是呢個時候咧，上級咧就即刻話唔得了啦，快啲派衝鋒車去啦。咁呢頭咧就衝鋒車就衝去嗰個天恒樓嗰度，就去衝去嗰度救人啦。咁另外咧亦都即刻 call 咧附近邊啲巡邏警員咧最近嘅就即刻去啦。咁當時咧其實衝鋒車就唔夠巡邏快，巡邏警員咧就已經跑上樓啦。咁當時到場嘅警員咧就係黃偉強警員嘅。咁咧佢到達咗案發單位嘅時候咧，見到門口大開咗啦。咁咧阿金淑英咧隻腳底嗰度流緊血嘅，亦都大喊緊嘅。咁咧問佢咩事咧，佢就話想離開，因為想離開呢個地方，就同丈夫有爭執啊，爭執互相推撞喎，期間咧撞爛咗個玻璃杯，隻腳踩咗上去而整傷隻腳底嘅嚇。咁咧佢就表示咧兩個人咧係互相唔追究啦。咁咧當時嘅警員咧就係列咗一個家庭糾紛，亦都轉介咗社工跟進嘅啫。咁當時因為冇追究啦，咁但係始終佢傷咗啦，就送咗去醫院嘅。嗱，呢個關鍵位嚟嘅。佢去到急症室嗰度咧，金淑英同嗰個醫生講嘅版本咧係完全唔一樣噶。你講嚟聽下。嗱，佢咧同醫生急症室醫生咁講嘅，佢話咧表示咧係俾丈夫毆打嘅，飲醉酒。係啦，同埋丈夫咧係飲醉酒，然之後就打佢塊面，同埋打佢個頭添，就推佢去門邊撞到佢左邊嘅膊頭，令到玻璃咧。即係杯咧跌咗落地咧，有碎片踩到嘅腳就受傷嘅。嗱，呢一點咧，其實當然後來啦，咁警察部咧就被追究啦。呢個就點解咧？佢做得唔好，因為死因庭都話點解呢個金淑英會對住醫生講嘅嘢，同對住警員講話我自己踩到玻璃碎，兩個版本唔同咧。原因就係話咧，佢對住嗰個施暴者啊嘛，佢個老公喺嗰個現場嗰度啊嘛，佢唔敢喺個警員面前，即係當住佢老公講晒佢點樣受虐嘅嘢俾警員聽啊嘛。咁當時嘅處理方法就應該分開佢嘅，即係應該將個女人帶走，然後咧就喺個獨立嘅地方揾個女警陪佢，等佢講個情況出嚟。咁同埋再加埋咧，佢去完咗醫院之後，警方都應該係要睇睇嗰個報告，佢點樣同個即係呢個醫生講。咁你如果喺早嗰陣時發現咧，後邊嘅嘢就唔會發生啦嘛，因為命案咧就係喺第二日就發生㗎啦。咁好啦，咁佢4月9號就呢個踩玻璃事件啦，就警方就口頭警告啦，咁就冇嘢啦。咁警方咧當日亦都向阿李柏三同埋金淑英咧發出咗一個叫家庭事故通知書嘅。即係一個警告咁樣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就4月9號踩玻璃事件發生嘅第二日之後咧，咁呢個金淑英咧就決定咧就搬走啦。咁今次咧佢就係自己一個人咧又搬翻入去維安嗰個庇護中心啦，佢搬咗入去啦。咁啊諗住可能即係大家避一避啦，點知道咧11號朝頭早佢就開始收到電話啦。咁其實咧呢個李柏森即係佢老公咧就打電話警告佢啦，就話如果你再唔翻嚟屋企，你就以後都見唔到兩個女啦。咁嗰陣時候朝頭早接到呢個電話嘅，佢接到呢個電話之後咧，佢亦都即刻講咗俾社工聽，佢老公恐嚇佢，咁咧就話咧就意思即係話唔知係咪想傷害兩個女啦，總之俾條路你行，你一日就翻嚟咁樣。咁嗰日咧好衰唔衰就係假期嚟嘅。係啊，嗰日係4月11號，即係啱啱禮拜日嚟㗎，咪11禮拜一好似就係復活節假吧？之前又係假期，之後又係假期啊嘛。啱啱長假期啦變咗。係啦，咁所以咧負責佢單案件佢直接嗰個社工咧就冇翻工嘅。咁而呢一度亦都有問題啦，因為佢金淑英淨係可以打電話去中心嗰度揾人幫忙嘅。社工啲手提電話係冇俾到佢嘅。呢個亦都後來咧就改變咗啲政策啦。而家咧就有社工啲電話，你會隨時揾得到啦，有啲緊急電話啦。以前冇噶嘛。咁好啦，佢揾唔到啦。咁佢但係佢揾到啲都係庇護中心嘅人，就話我要離開庇護中心。庇護中心入邊嘅姑娘有同佢講啊，你千祈唔好翻去，危險啊，你唔好走。但係佢亦都好急，
佢聽到個老公話要傷害嗰兩個女，佢冇辦法。咁於是咧，社工就話你快啲去報警，叫警察陪你上去。嗱呢度就開始發生大件事啦。當時金淑英咧就咗天水圍警署報警嘅，嗰、個坐航幫咧就叫真令港警員啦嚇。咁其實嗰日替奸嘅啫，因為佢啱啱第一日先去，即係之前係另一個人做開嘅，佢嗰日先去暫時頂住嗰日嘅啫。咁咧其實去到嗰時咧，佢就係即係去報警嘅內容咧，就話揾唔到個先生，同埋揾唔到兩個女啊。咁佢話揾唔到兩個女同佢老公，呢個就係佢當時報警嘅第一個理由。咁佢好想警察咧就陪佢上去屋企嘅，佢想去陪佢上去，但係佢講唔到咩原因，即係要警員陪佢上去，佢就係話揾唔到啫咁。咁而咧後尾嘅時候咧，警察就話不如你自己再試下打個手提電話睇佢聽唔聽啦。咁後來係打到俾佢老公，佢聽電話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警方當時嘅評估就係冇咩即時危險。佢亦都冇講到話咧，如果你唔陪我上去，我老公會打死我啊，又或者驚住有啲咩嘢發生啊，佢冇話講得好清楚嘅。咁而有一個講法咧，就係當時問佢攞身份證登記，又要再進一步嘅時候咧，咁佢亦都唔係好想搞到咁大件事。咁佢冇堅持到一啲乜嘢嘅，即係佢冇講到話我好驚有危險，你一定要陪我去，佢冇嘅，佢就係話揾唔到佢哋。咁而金淑英之前其實佢自己上過去屋企嘅，佢自己上去就見到道門鎖住咗鐵鏈，咁佢就知道老公同兩個女唔喺度，佢都係驚，但係佢冇話要求警察一定必須要陪佢去。咁呢度亦都當然係疏忽啦。如果即係睇到都會驚啊，或者乜嘢，再查翻佢之前啲記錄咧，當然陪佢去就會好好多啦，係咪？咁但係最後就係唔單止冇陪佢去，而咧根本係冇落保嘅。成單 case 金淑英上去報警咧係冇落到保嘅。其實佢呢個咧真令港嘅警員咧，佢講咗3個原因咧，點解冇跟進呢個 case 嘅？佢話嗱，第一佢話嗱，我已經確實到，因為打電話揾到老公啦嘛，確實到呢個老公咧係帶咗兩個女出街啫，咁證實兩個女安全啦，係咪？第二，阿金淑英你係咪安全咧？你都喺庇護中心，所以你亦都安全啦，所以全世界都安全啦。佢覺得。第三，佢有查過往報案記錄嘅，佢話睇見咧，只不過係一宗普通嘅家庭糾紛案件啫，所以推論咧係冇即時危險嘅，冇落保啊！佢真係嘅原因係咩咧？就係咧，因為當時冇派人即時處理，佢認為冇即時危險啊嘛，所以冇即時記錄，同埋佢都解釋嘅，因為警方當時太忙啊，而冇落保啊。咁而嗰陣時咧，亦都有講法，就係當時呢個天水圍嗰度咧，發生好多呢啲案件，因為集中咗好多新移民嫁嚟香港，好多唔適應，咁所以咧就好多呢啲家庭糾紛，咁所以佢亦都覺得呢個一般嘅嗌交，咁就所以冇去處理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咁啊金淑英揾到佢老公啦，咁佢哋就最後一次生還地成家大細齊齊整整咧，就係喺嗰個電梯大堂。係啊，個 CCTV 嗰度。係啦，咁咧佢就報警之後咧，即係其實佢呢個都唔可以叫係報案嘅，佢呢個係叫做求助。呢個求助完咗之後，咁佢咧就翻去啦，咁就喺個電梯大堂，明顯地就見翻老公同兩個女啦。咁於是佢哋咧就一齊就上樓啦。咁呢一個就係最後一次咧，佢哋齊齊整整一家人生還嘅最後一個鏡頭啦。因為咧入咗 lift 之後，翻咗屋企之後冇幾耐，咁就已經開始咧就出事啦。咁點樣咧？報警嘅人咧竟然係李柏森。佢夜晚7點鐘嘅時候咧，由李柏森打電話去差館報警嘅。咁而李柏森報警嘅錄音入邊咧，你會聽到咧，李柏森係指控話金淑英去襲擊佢，劏開佢個肚，金淑英殺咗兩個女，金淑英自殺，係咁樣講法嘅。你詳細講講。李柏森咧就打999報警啦，咁佢就同999咁講啦，我要報警啊，死咗人啊！咁啊，電台嗰啲警員就問佢邊度死人啊？就講咗個地址行運樓幾多樓幾多室啦，208啦，頭先講咗。咁啊，李柏森話係啊，係天恒邨行運樓208室，大門鎖咗，快啲揾人嚟叫門啊！咁咧999電台咧就講啦，就咁我幫你叫消防員嚟叫門啦，跟住佢又話咯，我都就快死啦，我老婆翻嚟懟冧晒我哋，佢懟冧咗我兩個女，我就快死啦，我而家喺入邊咧唔喐得，行都行唔到啊，流晒血啊！係姓李嘅，快啲嚟啦咁樣。咁啊幾多個電話講咗啦，問佢兩個女係咪傷咗，佢話頭先我見到兩個女死咗，我咧就俾把刀插，我都就嚟死，快啲嚟啦，我唔得噶啦。跟住就好慢咁講咗幾聲，哎呀咁樣啊。
咁好啦，咁佢咧又講到明咧，就話要揾人嚟爆門啦，因為佢閂咗道門。咁消防隊目咧，咁就上去啦。咁呢個消防隊目咧就叫做蔡月榮嘅，咁佢做咗廿幾年㗎啦。咁佢後來咧都有講翻呢單案件啦。佢話佢做消防員咧廿幾年嚟見到最恐怖嘅一幕，去到嘅時候咧鐵閘咧就係冇鎖嘅，咁但係咧大門虛掩就有條防盜鏈，咁佢就喺個防盜鏈就已經望到咧成屋都係血㗎啦。咁啊望到大廳嗰度咧就有個女人即係金淑英啦。就瞓咗喺地下，周圍都係血。佢嘅隔離咧就有個細路女嚇，咁啊金淑英隻手咧就係摸住個細路女個肚嘅。咁入咗屋之後咧就見到仲有一個細路女咧就喺個窗邊嗰度咧就倒下，咁都係中好多刀。咁咧啲刀係淨係亂刀嘅嚇。咁個金淑英中咗15刀嚇，咁而佢個女咧喺佢身邊嗰個都係10幾刀，窗邊嗰個就4刀，總之係亂斬嘅。咁而呢一個報案人啦，呢個李柏森咧，佢咧個肚咧就劏開3刀嘅。即係劏得好深嘅，咁於是咧就當然就即刻將呢個生還者送去醫院啦，去搶救啦。入咗去之後咧，佢就開始就即係佢講到嘢嘅，之前嗰陣時仲，咁佢一路都係講咧，就話係阿金淑英襲擊佢，金淑英殺咗2個女，跟住畏罪啊咁樣。咁交代完之後，佢就昏迷啦。咁佢都昏迷咗幾日之後咧，佢先醒翻嘅。李柏森咧就留醫啦。咁啊8日之後咧，先至開始甦醒嘅。咁啊甦醒咧都乜嘢都講唔到嘅，淨係識嗌痛嘅啫。咁咧嗌痛咧嗌咗4日咧就過埋身添。即係佢一共係12日嘅嗌咗係嘛？係啦嚇。咁好啦，咁佢嘅講法就話人哋即係話佢老婆攞刀襲擊佢啦，但係呢樣嘢走唔甩啦，法醫嘅眼即係法眼嘅喎。咁法醫嗰度點樣講咧？嗱，法醫就睇證據嘅係咪？科學嘅證據嘅。李柏森咧。佢個傷勢淨係得呢3刀嘅啫，上肢咧就完全冇傷嘅。其實如果你係互劈啊呢啲咁嘅襲擊事件，你上肢一定會擋噶嘛。咁啊同一般嘅呢啲案件好唔同啦。第一，第二咧咁多個死者係淨係李柏森嘅衫咧係冇割破啊，冇穿窿冇成嘅啫。佢2個女同埋佢太太咧都穿晒嘅啲衫。即係話咧，嗰把刀咧係穿過正常襲擊人，你唔會叫人剝咗件衫先吉你2刀啊嘛。咁佢就係啲衫全部穿晒，但係李柏森係剝咗件衫，自己去切腹嘅。咁所以咧，佢件衫個表層咧就件衫冇爛啦。佢打開個心口嚟切腹嘅咁樣，但係件衫當然染血啦。佢切完之後唔知係咪扣翻樓定點啦嚇。咁但係咧，佢做呢啲咁樣嘅動作咧，就令到法醫就知道咧，肯定係佢自己自罰㗎啦嚇。咁亦咧同樣地咧睇翻嗰2個細路女啦。同埋嗰個金淑英啦，咁我再對照埋嗰個9寸嗰把刀啦，咁我肯定咧佢哋嗰啲傷勢就唔會係自己造成嘅。尤其是金淑英個膊頭嗰刀啊，佢有一個右臂啊，直頭係斬到係斷咗骨嘅，咁你好難即係冇理由金淑英係成身爛晒啲衫，同埋呢度咁傷。李柏森其實集中喺個肚啫嘛，好容易拎開衫篤自己啊嘛，咁啊變咗好明顯啊覺得嚇。係啦，咁所以成件嘢都係唔合理嘅。咁好啦，咁啊李柏森可能佢都係冇諗住自己想死㗎啦，咁但係佢又估唔到咧，佢會搞到自己咧就插得太深啊！佢係內臟衰竭嘅，死於內臟衰竭嘅，唔知插到啲咩主要器官啊咁樣。咁好啦，咁啊全部人都死晒啦，咁啊成家人都冇晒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就要講上到法庭嘅時候點樣用法證嚟推理啦。咁當然啦，就喺1年之後咧，咁就召開死因庭，我哋會睇到更多啦。咁但係咧，首當其衝咧嗰陣時咧，即刻咧俾人鬧到咧就即係嗱，就當然係警察啦嚇。咁啊警察你都當時做咗啲嘢咧，就好唔仔細。點講咧？就話案發咧就係4月11號啦。咁其實咧12日嘅時候就已經全條街坊係鬧緊㗎啦。咁尤其是有好多人都知道佢已經就呢件事就家暴呢樣嘢報警好多次啦。咁咧，就亦都有個講法咧，就話佢曾經去過天水圍警署咧，就求助，即係唔講佢係咪報警，佢求助呢個有嘅。咁好啦，但係咧，警方咧仲有一個高層咧，阿馬督察係嘛？馬警司嚟嘅嗰個啊，咁啊，佢話咧呢一個金淑英係冇去報過案嘅當日啊。咁啊，但係問題咧，喂，嗰啲宿友唔係即係唔出聲㗎嘛？即係庇護中心嗰啲。庇護中心嗰個一個阿生，一個叫 Sophia，一個阿咪。係啦。總之個有2、3個嘅，不停同傳媒講唔係啊！佢嗰日咧去之前咧就話一定去報警，我仲叫佢喂小心啲啊！乜，全個交代晒咧。當日朝頭早佢點樣接到李柏森電話，佢點樣擔心個女，點樣去報警，仲要人哋咧叫佢安全啲，要小心啲，注意講翻晒出嚟。最弊嘅咧就係咧唔知點解咧就會有咁大嘅溝通差異嘅，因為咧當時阿馬警司咧行出嚟就拗嘅，即係佢話傳媒講嘅嘢全部都唔啱嘅，因為根據佢查過咧。
咁咧就係話喺案發之前24個小時入邊絕對冇人報警嘅，即係唔好理佢報警又好求助又好啦。咁佢話4月9號有，之前都有呢件案件有呢個人，但係咧案發之前嘅24小時係絕對冇嘅。咁好啦，你講到咁肯定，咁點解會出現咁大嘅差誤咧？就因為咧冇去問清楚。你記得頭先講嗰個嗰位嘅警員啦，係頂更噶嘛？係啊，頂更嘅叫高佬講啊，其實佢嘅昵稱叫做係嘛？佢頂更啊嘛，咁佢之後就去咗放假啦，又冇再跟進啦。咁而咧當時又冇即刻睇翻啲 CCTV 有冇人入過嚟講過呢件事。咁好啦，咁佢一講完咗出嚟之後，第一個感覺就係話你想隱瞞啊？係咪你隱瞞真相啊？明明呢個人嚟過警署嘅，你完全抹咗佢嘅，咁個形象同埋就好差咯。嗰時個個都覺得係特登係想抹咗呢件事。咁然後佢係4月13號出嚟講，絕對冇人嚟報警嘅。跟住過咗2日之後，全部人出嚟做證人。係啊，嗰啲宿友啊，嗰啲做證人啦，咪覺得差人好似卸膊咁咯。當時嗰個印象啊嚇。咁好啦，咁啊當然啦，咁啊之後來咧就發生大件事啦，立法局都參與埋啦。呢份咧就報告啦，咁啊立法會咧就即刻就查呢件事啦。咁啊點解會有咁大嘅即係分歧㗎？你警察部係都話佢冇嚟報警，點解又真係去過咧？咁佢嗰陣時咧，其實去到26號咧已經查晒啲 CCTV 㗎啦。咁嗰陣時已經查到咧，其實金淑英係有去過呢個天水圍警署嘅。咁亦都咧嗰陣時就揾翻嗰個替更啦，高佬講啊，揾翻高佬講啦。咁嗰陣時就知道原來有頭先所講嘅一個即係點講一個錯摸啦。咁佢就覺得評估過係唔需要報警，係冇落案嘅咁樣。咁好啦，咁但係當然呢件事就睇落去就好差咯，即係警方嗰段時間俾人個印象好差咯。咁後尾警方都承認翻嘅，佢都話係真係冇記錄，但係咧 CCTV 咧係證實到佢真係有嚟睇，只不過警員冇落簿啫，佢有認錯嘅警方。即係咁樣講咧，即係公道啲講咧，其實就唔係一個，即係我呢個我就會覺得係一個點講啊？有陣時喂啱啱咁好彩喎，又講真，阿高佬講佢替更，然之後放咗幾日假喎，即係其實嗰段嘢冇落簿，就係喺個記錄成個差人嘅記錄度係真空咗嘅喎。咁啊高佬講好似都係自己咧睇到新聞之後咧，就即刻去講翻清楚件事嘅，即係總之就係佢自己都後來要睇心理輔導嘅。我睇到嗰啲即係佢都好唔安樂，即係冇咩理由去相信佢咁黑心啦嚇。明知道如果你唔去幫呢個女人嘅話，佢就全家死晒嘅，你都唔去幫咁。即係我又睇唔到可以咁樣去話佢咯嚇，即係又睇唔到話有咁多證人，你都要講大話，我又睇唔到話即係咁差啦去到咁，但係當然係有好多失誤啦，當然可以做得更好啦。咁呢樣嘢係絕對啦。咁但係衝出嚟講又唔去查清楚啲 CCTV 啊，呢啲其實都喺件事度冇幫助咯，係令到件事更加差咯。咁好啦，咁啊跟住好大件事啦，咁咪全部人都即係受到好大嘅責備啦。尤其是啲社工都係啦，你明知道佢翻屋企係有危險嘅，其實成件事咧最第一線嘅應該係個社工咯。其實社工係知道佢有危險或者冇危險噶嘛。係啊。如果社工當時係陪住佢去天水圍警署求助咧，話俾警察聽一定有問題嘅，有好大嘅危機嘅。咁我唔相信警察會點都唔陪佢咯。社工咧都有喺死因庭嗰度咧俾咗口供嘅，其實。咁咧死因裁判官咧都對社工有啲意見嘅，就係咁。譬如我講少少啦，個社工咁咧佢就其實2月19號佢先至接到呢個案件嘅，佢話就係由呢一個香港國際社會服務社天水圍北綜合家庭服務中心轉介嘅，好長啊個名。因為開頭係非禮事件咁去接觸啦。呢個社工叫黃美芬，咁咧其實佢2月26號都有去家訪嘅，咁咧就去睇下，因為頭先講話阿金淑英話佢先生李柏森買一把刀收埋喺床下底嘛，咁啊同佢上去家訪就一齊去揾把刀喎。嗱，你都唔可以話佢冇做嘢，佢揾把刀，不過揾唔到把刀，咁咧佢亦都覺得咧，亦都唔證實真係如果買刀唔代表就係做傷害人嘅嘢㗎。咁所以你就推論咧，呢一件事係冇即時危險嘅。佢講翻出嚟，不過咧嗱，佢就堅稱喎，其實佢2月頭先講2月28號有再入住庇護中心噶嘛。咁咧佢話堅稱咧金淑英咧係冇講過再入住嘅原因，但係其實嗰陣時係人都知，因為佢家暴啦，俾人哋無論宿友又好，其他人全部都知啦已經。咁佢係堅稱唔知嘅，咁啊俾人法官覺得佢咧咁樣講嘢咧就好似前文不對後語啊，因為之前又話知，而家話唔知，佢話後尾又先記翻起啊，等等咁嘅嘢啦，就覺得佢啲口供唔可靠嘅，其實法官。咁咧亦都到最仲有一個重要嘅會議啊，就係3月5號就由社工佢自己啦、老師同埋警察
去研究呢個個案啊。咁咧佢知道咧有恐嚇過買刀同埋要傷害死者嘅喎，但係咧佢哋咧成班人經過評估之後，覺得呢個恐嚇內容唔係真實嘅，成班人啦係咁咧，亦都冇證據顯示咧呢一個個案裏邊咧係有家庭暴力成分，我就唔係好明啦呢個。你唔明啊？我明喎。咁我諗咧，即係點解咧？就係咧，其實好多人都唔信啊金淑英咯。咁而家當然佢係一個死者意義啦，死者為大啦，我哋個個都覺得好同情佢，呢個係必然嘅。但係咧，當其時好多人都唔信佢嘅。咁點解會唔信佢咧？其實基於一啲理由嘅。咁唔係因為佢喺四川嚟，唔係因為佢後生，唔係因為佢靚，而係咧有其他嘅問題。嗱，第一個問題咧，我哋頭先有講過咧，申請嚟香港咧，嗰個申報已經唔老實㗎啦。嗰兩個細佬哥死咗，嗰兩個細佬哥並唔係孖女嚟嘅。一個女出世先，一個女出世後。咁總之你講得大話嘅話咧，你一個申報係假嘅，你10個申報都可以係假嘅。第二件事咧就係話，我哋會知道咧，其實呢個李柏森咧並唔係一個咁差嘅爸爸嚟嘅，因為喺佢金淑英未嚟香港之前，係呢兩個細蚊仔先嚟嘅，係由爸爸照顧，送翻學放學，一路都係由佢照顧嘅，就冇乜問題嘅。OK，同埋咧一路嘅講法就講李柏森咧就遊手好閒唔做嘢嘅，呢個都唔係事實。因為佢案發嘅嗰日4月11號咧，佢帶住兩個女咧攞翻去嗰啲欠咗嘅工錢嘅，有人爭佢工程費，即係佢做嘢嗰啲錢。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原來李柏森咧同呢個金淑英個妹咧係有關係嘅，係愛人嚟嘅。由開始嘅時候咧，李柏森係愛上咗金淑英個細妹嘅，即係第三個妹嘅。然後由金淑英咧橫刀奪愛搶走咗呢個男人，先成為佢老公嘅。咁嗱，呢啲咁樣嘅嘢咧，其實係比較咧喺所有嘅報道入邊咧係少講嘅。咁所以你話加咗咁多樣嘢，呢個金淑英係咪完全係一個非常之老實嘅人咧？咁呢個亦都唔一定。咁所以嗱，呢一啲而家我哋會講嘅落嚟嘅嘢咧，就係嗰個故事比較少人提嘅，因為畢竟喺20年之前呢件事風頭火勢，大家都一定係傾向咧講晒所有一啲指責政府部門啊、指責社工嘅嘢㗎啦。咁你嗰個女人本身佢個背景係點樣，有啲咩事咧，就比較少人講。咁而家都過咗咁耐啦，咁我哋可以咧就先咧就由咧呢個父母開始講啦。其實金淑英嘅父母咧係農民嚟嘅，喺四川嘅。佢哋從來都冇離開過家鄉，好辛苦咁樣就養大咗3個女嚇。咁而當呢個噩耗嚟到嘅時候咧，佢媽媽都差啲暈低㗎。係啊，同埋啲記者就問佢爸爸媽媽點解唔嚟香港辦理呢個喪事啊咁樣，佢都話因為佢都冇出過門，同埋冇咁多錢嚟香港啊。佢講嗰句係話我發夢先可以做得到嘅嚟香港，可能當年即係差距又大啦嚇。咁啊派咗佢個二妹就嚟香港進行呢個喪事嗰啲程序嘅，其實係。咁而咧當時咧，其實佢個妹啦，即係應該係第3個妹咧，當時都受過啲即係傳媒嘅訪問㗎。咁傳媒嘅訪問就話咧，佢以佢呢個年紀輕輕咧，佢冷靜得比較出奇。佢係非常之輕描淡寫嘅。咁當然我哋後來就知道呢一個妹其實係李柏森嘅原先嘅情人嚟嘅。喺呢方面咧，其實有證據嘅，因為咧嗰個服務中心其中一個社工喺死因庭作證咧，陳海欣啊，佢就話咧，佢3月8號接手個案件幫手啦，同兩夫婦見過3次面嘅，頭嗰2次佢哋好融洽嘅喎，即係搭膊頭又掂啊大髀咁樣，但係到第3次咧，李柏森啊俾一封親手寫嘅信出嚟，親筆信裏邊講乜咧？佢話佢想離婚，因為有第三者，咁但係第三者係邊個？原來就係嗰個三妹啦。佢話就係講翻頭先話佢識三妹在先，不過咧就俾阿金淑英咧後尾走出嚟橫刀奪愛嘅，同埋咧佢封信都寫咗話佢好唔滿意，俾人哋屈佢性侵2個女。咁而仲有呢個男人亦都有講啲不滿嘅嘢嘅，就話咧識咗金淑英咧，即係同佢好咗之後咧，一冇耐咧佢就掹佢翻鄉下，掹咗佢翻鄉下就同佢要錢，就要佢咧俾錢起屋。咁佢就覺得好不滿嘅。咁雖然有個講法就話佢俾咗3000蚊啫，咁但係根據父母冇咁樣講喎。父母都話咧佢幫我哋起咗間屋喎。嗰間屋當然後邊咧就大家就知道啦，佢即係睇翻啲新聞咧就會知道間屋咧起就起好咗啦，但係得個殼嘅啫，入邊又冇咩家私啊，好簡陋嘅，咁啊變晒啲村民咧就喺嗰度聚腳飲茶。嗰間就係佢哋間屋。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父母係講咗咧呢個姓李嘅咧係有翻去大陸嗰度幫佢起咗間屋嘅。咁但係咧呢個李柏森就當然好唔滿意啦。
係嘛？即係佢覺得我識咗你冇幾耐，你就要屋啦咁樣。咁對佢個印象係一開始就唔好嘅。咁而你睇到咧，其實佢哋係有咗 BB 先結婚噶嘛。咁會唔會就係橫刀奪愛情節啊？即係咁快就有咗 BB 啊？有咗 BB 就要逼婚啊？如果咁講，係咯，咁呢個就有咁樣嘅睇法啦嚇。咁佢呢個就應該係98年嘅時候咁啊生咗第一個女啦。咁好啦，咁佢哋一共係有2個細蚊仔噶嘛。咁而有一個即係我哋知道咧，後來死因庭知道咧，呢2個細蚊仔並唔係孖女嚟嘅喎。係啊，一個6歲，一個5歲嘅其實。係啊，咁即係爭1年嘅喎。咁但係點解你可以喺申請嚟香港嘅時候，你會做到一張咁嘅出世紙嘅咧？咁亦都有知道咧，就話咧，金淑英嚟咗香港之後咧，99年啦，1年之後咧，佢第一件事做咗咩啊？佢走去入境處舉報佢老公，舉報李柏森，話佢虛報，話咧呢2個根本就唔係孖女嚟嘅，一大一細嘅。咁後來咁啊，唔知點樣俾佢哋搞掂咗啦嚇。咁啊呢啲又係翻去大陸度唔知點樣搞戶口啊，搞呢搞路啊。咁即係所以其實講真，如果真係嚴格抽查咧，有一日真係入境處要嚴格抽查翻所有啲案件，你 DNA 一驗。你個細路邊度嚟嘅係點樣嘅 DNA 排序一下就出嘅。案發當日嘅朝頭早，金淑英咧係準備去反釋法遊行嘅係。咁咧佢其實嚟咗香港冇耐嘅啫喎，佢係1月先嚟啫嘛，4月就去反釋法遊行。咁啊變化係非常大嘅。如果我係李柏森啊，我會覺得你明明係四川嘅一個叫做深圳一個人嚟到香港幾個月啫，已經係乜嘢事令到你嘅思想咁大改變咧？咪仲要去反釋法遊行，我都未去，咁咧會唔會仲有其他人會繼續同你講好多嘢咧？咁咧，如果我係李柏森咧，呢個位咧我就會都擔心，因為控制唔到嘛，其他人同佢講咩嘢啊？係啊，其實李柏森會有佢不安嘅地方啦，因為嗰陣時應該係有好多人幫緊佢啦，而呢啲人都係嗰陣時一啲叫做社團啦、社運嘅團體啦，咁佢其實都會有佢不安嘅地方。咁啊，仲有咧，案發之後咧，咁其實有一個金毛仔咧就出現過喺案中嘅。咁呢個金毛仔咧就係李柏森以前個老婆嘅仔嚟噶嘛，係嘛？係啊，因為警員陪咗佢上去個案發單位度攞翻啲文件啊咁上下啦。咁嗰個金毛又俾記者影到，原來就係李柏森同前妻生嘅仔嚇。咁從呢度我哋就知道啦，原來前妻有咩一回事咧？原來咧佢呢個李柏森同前妻咧就有一個15年嘅婚姻嘅，兩公婆好地地有個仔就有金毛仔。咁但係咧，佢上咗深圳之後咧，就識咗呢個金淑英一家嗰幾姊妹啦。咁好啦，咁於是咧，佢就為咗要同阿金淑英喺埋一齊，因為金淑英有咗 BB 啦嘛，搶咗佢個妹個男朋友啦，咁就要結婚啦。咁冇辦法啦，咁啊李柏森就要同佢呢個10幾年嘅原配妻子咧離婚，係唔愛個家庭，唔愛個仔，咁樣去娶呢個金淑英嘅。喺另一個角度講翻少少啊，都阿李柏森個判頭即係佢老闆啊，其實都喺庭上面有講嘢嘅，就話佢95年。即係差唔多10年啦，時間啦，都有幫佢做散工嘅。話佢個人勤力啦，個性格溫和啦、隨和啦，同埋盡責嘅係。咁咧，似乎都好正面嘅講得。跟住咧就佢個仔，即係李柏森個仔同前妻生嘅仔啦，亦都咁講喎，就話咧之前咧佢阿李柏森係會有鬧下交同即係佢媽咪啦嚇。咁但係咧鬧交得嚟咧都冇乜喐手嘅，唔係暴力嘅一啲都，只不過係會鬧交啫，都唔係多添，仲要啊。咁唔鬧交都唔得啦，咁佢一定睇到佢個爸爸媽媽，因為個爸爸中意咗金淑英，要同金淑英結婚噶嘛，咁佢兩個梗係嘈噶嘛，但係嘈到咁嘅情況都話冇打交嘅。咁而咧有啲阿李柏森啲親友都話啦，金淑英未嚟香港之前，嗰2個細蚊女係由李柏森照顧噶嘛，都係佢送翻學啊，成日都係好錫佢哋噶嘛。同埋好着重佢啲學業成績啊，李柏森好緊張對功課啊咩成㗎話佢嚇。咁所有嘅問題都係出現咗咧喺呢個金淑英咧1月份2004年1月份嚟香港，佢嚟咗之後基本上係4個月就發生命案啦。其實案件咧有幾個位啦，我都想同佢傾傾嘅。佢個妹啦，佢有個妹就上咗去死因庭度就俾口供啦。咁你記得咧，阿李柏森咪迷戀或者係戀愛啦，同佢嗰個妹係先戀愛噶嘛。咁樣先至再同個家姐結婚噶嘛。咁個妹其實都同佢哋住過一段時間嘅喎。其實喺深圳同阿金淑英同埋李柏森住過一段時間嘅。不過後尾咧，佢聲稱就係頂唔順，因為李柏森咧就控制狂嚟嘅，成日出門口又要講俾佢聽啊，出得多又唔俾啊。咁後尾咧，佢咧就離開啦，所以要。咁點解要住一段時間咧？嗱，嗰陣時咧就因為嗰個三妹咧就喺深圳嗰度打工嘅，咁而阿李柏森就上咗去四川幫阿金淑英嘅爸爸媽媽起咗間屋之後咧，住咗1年啦，咁佢哋咧就翻去布吉嗰度住啦。咁嗰陣時咧，佢所喜歡嘅嗰個妹啦，咁就搬咗嚟佢哋屋企一齊住。
咁而根據個妹嘅講法，個妹就冇喺個死因庭度認咗自己係同佢係愛人嘅，冇講嘅。佢嘅講法就係話咧，佢喺度做嘢，投靠姐夫同個家姐，但係姐夫就成日都唔俾佢去街，個擁有欲好強。咁佢話我又唔係佢老婆，我點解要聽佢説話咁早翻屋企咧？咁於是咧佢就頂唔順就走咗啦。咁但係當然我哋而家睇晒成件事，咁你就會睇到喺一間屋入邊有話李柏森同埋兩個佢愛嘅女人啦，一個係佢嘅老婆，一個係佢嘅情人咯。咁呢個關係其實都係一段時間入邊係非常之唔正常嘅喎。咁所以咧有陣時啲嘢兩隻手掌先拍得響嘅，即係我哋當然20年之前見到咁慘嘅慘案，我哋會覺得一面倒㗎啦，即係唔使講啦。你有任何人行出嚟講另外一方面嘅説話，你都即係俾人哋掃埋街㗎啦。咁但係而家過咗咁多年啦，咁多個政策嘅改變啦嚇，咁我哋就會睇翻呢件事，去翻嗰個位睇翻當時嘅情況。馬後炮係最叻㗎，最響㗎。咁唔係嘅，因為冇辦法，因為李柏森佢真係暴力殺人啊嘛！呢家係喺證據上見到佢係咯。但係佢因乜嘢事暴力殺人嘅？呢個成因就係當然佢冇咗啦。咁佢亦都有倒翻轉頭賴人哋話人哋劏佢幾刀嚇。咁呢啲嘢當然人都已經死晒，水無對證啦。但係我哋可以從即係成件案件倒翻轉頭嚟睇，即係睇翻呢件案件其實都有其他唔同嘅即係側面去睇咯。三妹都寫一封公開信嘅喺傳媒度。咁佢封信好長嘅，但係節錄都好多版啊！咁啊講咗好多，佢覺得香港嘅社會政策應該點樣去更改啊、改善啊，嚟去協助呢啲新移民婦女嘅，好似論文咁嘅。其實嗱，我睇完我就平心而論，我覺得一定唔係佢寫嘅，肯定係好多人係想透過佢把口講嘢，當時講嘢俾政府聽嘅，係好明顯嘅。即係有啲政黨背景啦，嗰陣時你知道20年之前社會環境又唔同啦，咁佢又去參加呢個叫做遊行，嗰個遊行係咩遊行我都唔記得。反釋法遊行。反釋法遊行，咁佢嚟香港一個新移民女性嚟咗3個月嘅，就已經識得去反釋法遊行啦，係嘛？咁而佢呢個妹深圳嘅妹。又可以三妹又可以寫出一個論文式嘅香港嘅社會政策咁樣，咁你都睇到背後係咩人發功，咁而呢一啲背後嘅團體亦都會唔會係即係令到呢個李柏森好驚咯？嗰個時候咁，而佢自己一路都堅稱佢係俾人哋誣蔑佢去性侵嗰2個女嘅佢又想離婚想甩身嘅又甩唔到咁樣，咁所以其實種種嘅嘢咧，政策啦、政治背景啦、社會環境啦，各樣嘅嘢製造呢個悲情嘅一個結局，並唔係淨係天水圍呢個地方咯。咁最後有陪審員嘅死因庭咧，就裁定咗李柏森就係自殺死嘅。而金淑英同佢2個女咧就係俾李柏森殺死嘅。咁呢件事當然成件事件係好不幸啦。咁陪審員亦都俾咗好多建議警方同埋呢個社署嘅，其實係咁包括咧就係警方啊，首先講未完成調查之前咧係冇權將案件去降級啊。同埋咧，前線警員唔應該扮演調解嘅角色，即係唔好係咪都喺度息事寧人。佢哋覺得咁啊，當然啦，喺家庭暴力案多嘅範圍區域咧，即係當年嘅天水圍啦，我覺得呢家都唔似係啦。咁咧，嗰啲警員咧需要增加培訓喎，同埋咧嗱呢個就係甩碌嘅事件啦，因為佢設立個機制監管當值嘅警官，記錄所有報案嘅記錄嘅，呢個對警方嘅一個建議咯。咁啊，社署又有好多嘅喎。佢話咧就係考慮俾社工啊有一個傳呼機號碼，等人哋可以隨時揾到佢。而家手機啦，呢家手機啦，係啦。咁咧轉介個案嘅時候咧，就要提供晒多啲文件啊，即係唔好成日中間甩咗，唔知人哋接唔到手，因為你知社工成日轉人 follow 個 case 噶嘛嚇。咁啊，亦都要當然啦，即係又要培訓社工好啲啊，令到佢哋質素提高啦。咁啊，定期咧又要去檢查有關個案嘅記錄等等啦。咁警方同社署嘅回應都好嘅，佢哋話會咧一定會好仔細研究呢啲建議，同埋咧佢都知道咧教育公眾咧要咧家庭暴力咧係零容忍嘅。係啦，咁啊法庭啊當然好似頭先你講啦，亦都係採取咗一個研判嘅嗰種嘅方法啦。咁房屋處亦都係啦，即係唔理你咁多啦，你總之係有咁樣嘅報案記錄嘅話咧，就會將你分開嚟瞓啦，分開嚟住啦，咁就拆屋啦，即係叫你住一度，我出去住咁樣。咁所以咧就呢件案件都係咁講啦，就令到香港好多政策嘅改變咧，都係嚟自呢個案件嘅。咁啊208呢個單位當然變咗空宅啦，咁啊好快又租出去喎。租咗俾邊個啊？租咗俾尼泊爾嘅一家4口，係咪？即係都係外籍人士啦。咁佢哋又住得幾好嘅。咁反而咧住喺佢隔離嗰個黃太係慘啲。佢成日就啱啱案發之後咧，佢翻咗個單位咧，就同記者佢都咁講嘅，就話直頭暈低咗啊，送咗去醫院啊。
咁咧後尾房署就體恤佢咧，就調遷咗去另一個單位嘅。唔單止係黃太聽到新聞嚇暈咗咧，佢有兩個細蚊蚊仔嗰陣時15、16歲嘅一對仔女，夜晚都唔敢瞓覺，驚到不得了。咁佢啲鄰居其實受到好大嘅影響啦。咁亦都因為呢件事咧，有好多人就要求調遷啦。咁啊，但係亦都有人搬入去呢個單位啦。嗰啲尼泊爾嘅家庭又係一家4口咁啊，又住得冇乜嘢咁。咁呢個天水圍嘅事件咧，嗰陣時當然連電影都拍埋啦，好悲情啦。咁但係而家嘅天水圍好似唔係咁嘅喎。係啊，嗰陣時就因為呢件事搞到天水圍個個都好驚噶嘛，入到去覺得好多暴力案件啊、家庭暴力噶嘛。但係依家天水圍就靚啦，條街又大又乾淨，又多商場又多輕鐵，係一個方便嘅地方嚟㗎嚇，又起好多新樓嘅其實依家。所以你話10年人事幾翻身，而家20年啦，當然成個景象都唔同啦。咁我而家講翻呢個案件，我哋又睇翻同埋而家嘅政策點解會變成咁樣，就係因為呢個案件所起嘅。咁啊死者已矣啦，咁啊希望以後即係我哋改咗政策之後，就會有更加和諧嘅社會啦嚇。家暴零容忍啊！咁好啦，咁啊今日我哋時間到啦，咁啊如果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危險人物2.0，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同埋記得訂閱啦。